好，今日係23號嘅，準備10點鐘，好4強戰。咁啊，第一場就阿英對 Hugo，咁啊請猜個位先。好，喐人。好，左面就阿英，右面就 Hugo。有請第一隻機。好，低少少，係啦，冇事。LO 對鯊魚 LR。好，第一場準備，3、2、1 ，Go shoot！我死唔到。隻武士爭啲俾人推停啊！0比1，冇事嘅，有請第二隻。好，象 H 對呢個運氣機嘅 M， 邊個食垃圾咧？好，準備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邊個食垃圾？分身係有機會重量壓制嘅。有內鬼，太遲啦！分身得。邊個食垃圾？好，我太遲分身啦，早啲分就好啲嘅。好，第三隻機 T 馬係咪 FF 啊？好，對呢個肥馬 H。好，準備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你隻肥馬好多次不戰而勝喎。喂，4個3分波啊！咁啊，重新排列次序。冇錯，贏你啦！我點贏？係咯，贏就係。好，第2 round 嘅第一隻機。嚟 rematch， 有冇內鬼今次？你就要打翻個分翻嚟。準備3、2、1 ，Go shoot！ 喺個窿度自救啊！繼續攻擊佢個輪盤。OK， 係冇乜2嘅比數啊。3比4，第2 round 係2隻機。沙又係 rematch 喎，沙 LR 武士 LO 大力，準備3、2、1 Go shoot！ 發失，哇！啱喺懸崖邊喎，4喎，你爭啲，有冇？都係一個技巧嚟㗎。呃人隻兵機冇錯。好。咗佢先啦，就唔緊要。望望先。好，肥頭先嘅 rematch。好，4比4，準備3、2、1 Go shoot！ 哎呀，唔中。C小強啊！咁啊，好比數係4比5嘅，咁啊 Hugo 晉級嘅。好，第2場，阿歡，阿聰，猜位啦，嚟猜位啊！場例都猜位啦。好，咁左面就阿聰，右面就阿歡，有請第一隻機，鯊魚對呢個馬 FF， 沙 J， 準備3、2、1 Go shoot！ 都成個3分波喎。拜拜，幸福3分波。睇嚟呢一場好快收隊喎。睇第2隻。
係呢隻類似箭嘅物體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類似箭嘅物體，我唔知佢叫咩名，對唔住。星星劍。對呢個象嘅。好，準備 ，3、2、1， go！ 完咗啦。你可以企喺度打3、4輪。你可以收隊。我都想咁咪嘅，我想我對手打3、4，打3、4，打第3同第4啊。OK，猜。係啊，猜個位先。係啊，book 咗啦。係啊，簽咗場啦。好，咁啊，左面就阿歡，右面阿聰，馬 FF 對沙 MR。準備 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有請第2隻機，一隻類似箭嘅物體對呢個長寶真唔知叫咩名，對唔住。嚟 ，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唔係，因為佢係合作啊，但我唔知點樣稱呼佢，我知佢係03。有請第3隻肥馬對呢個細少少突擊 ，OK。比數0-3，準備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全局差唔多啊！馬嘅，好，可以重新排列次序。杯，馬 FF 對象 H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象 H 爆了，係反級嘅味道啊！好殘忍啊！頭先送6-0就係係6-0就係呢一下，跟住就係突擊對鯊魚。嚟準備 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繼續嘅，係啦，佢落翻嚟就繼續嘅，係啦，正常係會落翻嚟嘅，但係落翻嚟撞冇轉速就唔知啦。砸死佢㗎！紅日天長幾大？都好係嘛 ？OK， 咁啊2-5嘅，好咁啊。爭呢組唔得。好，咁啊第3就阿英，第4就阿歡。Hugo， 衝！好攰啊！冠軍戰啦，咁啊，猜啦，今次就唔該。我揀呢度。OK， 冠軍戰，太好啦，我就可以收工啦，好嘢！日任我就係做完啦，月任。好，有請第1隻機。低少少，睇唔到，係啦，武士對沙 ，OK， 嘢㗎，準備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打唔中，喺中間，又唔中，哇，仲要跳你舞添，開始喺度錯啊，起身喺度錯，打高達俾人跳舞啊！打高達俾人跳舞啊！而家佢俾人擺上天壇表，但係沙 J 果然嘅釘釘係好強啊！哇！沙 J 係好容易釘死人、釘停人。好，第2隻機，好，第2隻象對人品 M。邊個食垃圾？準備3、2、1， go shoot！ 打高達。第一個西哥自己嚟。
誒，我上次用傳說贏咗10 win 㗎啦。賣230塊就話咩啊？2500廚機啊，傳說。爆啦！我俾我係因為用下俾我用公，都係冇槍。我想玩尾二嗰部，我過你入去玩啊！喂，霸中間喎。爆一人啊！賺出自己㗎。會唔會好歪佢咧？爆一人啊！爆！喂！唔爆贏啊！唔爆贏啦！爆贏啦！過啦，拆開。哇！跳舞啊，真係跳舞最尾啊！日日，哇！好挑人啊，最尾話林定嘅跳舞啊！好，第3隻機，巴哈 R 對呢個肥馬 H。好，準備 ，3、2、1，Go shoot！哇！冇啦，自走就冇啦。好，3-1。好，第2 round。揀係啊，可以重新排列嘅。比數係3-1啊。好，嚟第2 round。係人品對鯊魚。就翻實先。嗱，今次有得除衫啦啩？嚟準備，3、2、1，Go shoot！大鑊啦！哇！好 end 咗啦 ！OK， 好咁啊，阿聰贏咗嘅，咁啊辛苦晒！好，下個月再見，拜拜。